好啦，你而家自我介紹，你砌咗啲乜嘢？我砌咗一架螺旋槳飛機，咁你介紹下個飛機係點嘅先？個飛機用 LEGO 砌㗎。咁跟住咧，有咩嘢嚟睇下？螺旋槳喺邊度？你冇喐啦，喐誒睇唔到嘅飛機有幾靚㗎啦。點啊？介紹下啦。中間嗰個係咩人嚟㗎？中間嗰個咧係飛機師。飛機師。呢度冇咗一隻手啊！點解冇咗隻手啊？哦，佢斷咗。佢斷咗啊？係啊。係啊。咁嗰個飛機用 LEGO 砌嘅。係。有冇碌㗎？有啊，呢度咯，你睇下。係喎，有碌嘅喎。仲有咧？仲有啲咩咁特別咧？仲有個軚盤俾佢揸。有個軚盤俾佢揸。呢度咧，咁樣氹氹轉令到佢飛。咁樣氹氹轉。呢度有對嘢可以做，可以講咯。係嘅，咁呢度後邊咧係唔俾係唔可以咧俾啲人咧闖入嚟呢度就打扁佢咯。又打扁佢？點解打扁佢啊？因為有啲係壞人，有啲好人咯。咁你係好人定壞人啊？我係好人咯。你係好人啊？呢度咁寫住19號啊。睇下邊個寫到19號啊？呢度。唔係19，119啊。119啊。係喎。你好中意玩 LEGO 啊？係啊。點解咁中意玩 LEGO 啊？可以砌好多嘢啊！可以砌好多嘢啊！你最中意砌咩啊？我砌機械人。我攞上咩俾你睇啊？呢個就係火車機械人啊！係啊。哇，好犀利喎！你自己諗出嚟㗎？係啊。你諗咗幾耐啊？我砌咗成日啦。砌咗成日㗎啦？係啊。咁犀利啊！係啊。有冇人教你砌㗎？冇，自己諗出嚟。你自己諗出嚟㗎？好叻喎！好有創意喎！後邊仲有啲嘢。後邊有咩啊？你睇下。咦，佢有碌㗎喎！係啊，火車冇碌點行啊？知唔知啊？知唔知啊？係未㗎？係嘅。係嘅，咁你介紹完你嗰啲作品未啊？而家？介完笑。介完笑啦，好啦，咁同我講聲再見啦。再見了。喂，撞爛晒，下次我哋再影過啦，好冇？好啊。